見到白塔㗎啦。喺呢度行一陣。跨過呢個山頭咯。跨過個山頭。呢個唔算遠嘅呢個。哦。但係落白塔要爬一爬嘅。OK。又係少少。我知道啊，你知道我要行沿住嗰個邊個位？啱啱我見到個濕濕，邊位度行一爬。唔係我哋嗰個欄，我哋呢個欄。如果唔係，佢爬上去嗰個位度。嗰度爬上嗰度。係咯，我哋呢度欄。冇咁多嘢講。但係最緊要嘅係。就係唔好咁多嘢講咯。會唔會跌落海啊？最緊要就唔好咁多嘢講。同埋佢爬喺上喺個海，佢係咪喺個海咧？佢喺上面啊！即係嗰個我哋個石，我哋呢個位咪有啲石邊嘅，咩唔知條石邊度行。所以可能會有機會跌落海，所以應該唔適合。唔係啊，但係你差唔多行㗎啦。你而家越嚟開始，我會同你啲去啲標，即係有啲標誌性嘅地方㗎啦。係啊，佢要跨過啲出名嘅地方啦，同你。係啊，張冇仔洞。張冇仔洞嗰啲伊斯汁啦。伊斯咩？張冇仔洞唔簡單。你喺呢度就簡單啲咯。你喺呢度簡單好多㗎。張冇仔洞好快到啫嘛，除非話落船就到啦。行一個洞啫喎，個洞5分鐘。大家你睇我哋行咗幾耐？5分鐘都冇啊。係咯，就到啦。5分鐘就到啦。呢個就行咗好耐啦。所以個咪即係話。休息。陣間仲要行嗰邊，好難行啊！真係唔想行。係嘛？啊！如果淨係行呢邊啊，我都唔敢行嚟嘅。仲要行埋條咁難嘅車路。你望翻過咧？頭先我哋咁樣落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恐怖啊！恐怖啊！好辛苦啊！上嚟仲更加辛苦啊！咁碎石好容易跌落去啊！之後下面仲有個係個海嚟啊！一嚟買一跌落個山度。好彩我哋唔驚。哇！其實呢度咧，水上樂園咧，你知道話有冇好長嘅滑梯喎？嚇！不過我覺得咧，但係如果夏天同你去遊咧，你都未必夠膽玩。長多水滑梯咯，水嗰個。你所以就話唔玩啦，唔玩啦，走啦，又去砌積木啦，等一陣。係啊，人哋上咯，唔知幾好玩啊！我知啊，我而家開始玩啊。我覺得你唔夠膽啦，你估你大個啊？你夠膽玩咩？咁下次帶你試下咯。得，唔可以咁高，其實但係冇一高上梯其實好似一座。好長好高㗎，嗰個彩虹嗰個都。係啊，好似一座樓咁高啊！咪係咯，恐怖啊！邊個人？你都唔玩得啦，係嘛？梗係啦，咁。有人玩緊嘅喎。唔係喎。我7歲咁矮。開咗嘅咯喎，我見佢有人試緊玩嗰個。係啊。有個大斜佬嗰個咧，彈咗架橡皮艇上去。黃色嗰個。係啊，其實應該有個彈咗個橡皮艇上去，我見到。好啦。